其實咧我都知道咧冇可能咁順利㗎啦。今次咧放翻阿龜翻去海，即係放翻阿龜哥翻海咧，我預咗咧一定係好多阻滯。頭先咧我都唔知點解咧喺鹿兒島呢一度咧一落機咧，我發覺咧成班機個個都要打開個機去 check 喎，我都知瀨嘢㗎啦。一打開見到個龜殼去嚇一嚇，跟住我用盡我所有方法去講咗我幾耐，講咗我差唔多大半個鐘，跟住後尾佢就話佢當係私人物品咁樣俾我過關，但係下次唔準再帶嚟日本，咁我就終於過到關啦。今次放生龜龜大行動真係一件真係瀨嘢，不過所以咧我將個行程安排到咧，今日一到聽日就好放生啦。如果唔係嘅話，一定好多阻撓啊！嗱，好啦，就同大家交代下先啦。交代下啲咩咧？而家放緊水啦，放水浸一浸啦，個人啦舒服啲。咁咧交代下就係其實咧關於呢個龜嘅問題咧，其實識我嘅人大多數都知道咧。其實我以前有養一隻龜嘅，但係咧嗰個情況係點咧？嗱，其實10幾年前啦養隻龜啦，跟住之後佢因為一啲事情就過咗身啦。但係呢啲事情咧就係大家想象唔到咁得意嘅，就係咩咧？我喺澳洲啦，跟住然後翻嚟香港之後咧，就頭碰著黑啊，撞晒鬼㗎嘛，我就盡量 skip 唔講啦。咁跟住之後啦，就去到喺香港嘅時候咧，都仲係咁樣樣喎，好黑仔喎。咁點算好咧？咁跟住之後咧，有一日咧，我瞓醒嘅時候咧，沖個涼，點解打開浴室嘅時候咧，隻龜就喺個房門口喎。跟住又同我即係唔係佢喺度嗌啊咁樣講喎，跟住突然間死咗。死咗之後咧就奇怪地，我乜事都冇啦。跟住唔知點解一個人喺度充滿陽光輕晒咁啦。咁跟住落嚟都好想追查點解嘅。咁啊呢個就係點解我睇咁多唔同嘅書籍啊、身心靈啊諸如此類嘅嘢，就係因為我想知道點解。好啦，然後咧我早排咧其實半年前都發咗個夢，個夢咧就係隻龜咧就叫我帶翻去過嚟呢一個日本東海呢一邊放翻去。即係將個龜殼放翻出嚟，因為我留住個龜殼嘅。咁我諗咗一陣，我無視咗嘅。點知咧，我重複發呢個夢發咗幾次，咁我就知道係啦，可能奇幻旅程又嚟過啦。咁啊，其實馬拉之前已經發㗎啦，但係我無視咗佢嘅。好啦，咁跟住之後到咗而家啦，咁我就真正翻嚟即係翻咗嚟鹿兒島啦，就諗住將個龜殼放翻去東海。咁就當係了結咗個心願啦。大家可以唔需要將成件事變得好神奇或者好奇幻，唔使嘅，因為其實可以係我只係精神病發咗個夢，咁我就將咗個龜殼放咗翻回歸大海，咁就算就 OK 嘅啦。咁件事就係咁啦，所以咧我帶住個龜殼過關嘅時候咧就好大鑊啦，因為咧我都唔知道點解嗰班機咧一落嚟嘅時候咧個人都要打開個篋嚟 check。咁就奇怪啦，以前過關都唔使嘅，點知一打開咧，俾我見到個龜殼咧，咁10幾個海關就圍住我喺度講嘢啦。跟住講，咁我同佢溝通咗好耐，我不停講大話，話我係占卜師嚟㗎，我易經幫佢哋占卜啊咁樣。咁到最拉尾咧就順利入到境啦嚇。咁啊希望今次就順利啦。因為我第一日即係我今日第一日嚟到啦，第二日我就即刻去放㗎啦，因為要落翻去最低嗰度放咧，其實我覺得呢一日係可以去到最低嘅啫。咁啊，希望聽日可以順利去到嗰個龍宮嗰個神社度咧，跟住然後將佢放翻去大海度啦。咁我其實都係同大家交代翻聲，其實今次呢個旅程咧就變相咗，其實呢個係我第一，即係我今次嚟日本第一樣要做嘅嘢啦。其實仲有第2、3樣要做嘅嘢嘅，但係咁啊去真係做嘅時候再話俾大家聽啦嚇。哇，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嗱，我最近咧出版咗一本電子書，就叫做《把快樂還給自己，活在當下》。內容咧係我一路收集同埋反思，點樣可以令到個心靜翻落嚟嘅一啲小練習同埋體驗。如果你覺得有共鳴嘅話，買翻本睇下都無妨啊，係咪先？唔買唔緊要㗎嚇，幫我喺嗰啲網上評論咧就話評論好睇啊，好睇啊咁，我已經好開心㗎啦。咁所有連結咧都已經喺影片簡介嗰度㗎啦，多謝大家。喂，hello，大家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
嗱，片段咧的確好零碎嘅。因為咧，我本身咧就唔係真係有心諗住拍成一條片嘅。如果有睇我之前嘅片咧，都應該知道咧，我習慣乜嘢都留低一啲證據。咁啊，老咗之後睇又好乜都好啦。咁我喺度完整講一次少少嘅故事啦。咁我喺澳洲翻嚟撞鬼啦。咁啊，龜龜死咗之後啦，開始講起啦嚇。嗱，未睇嘅大家可以睇翻先前嗰幾條片嘅嚇。咁個時間線咧係喺第二次去馬來西亞之後。咁我正式去日本係好。2024年1月好似，但係咧喺大概21年或者22年左右，咁有一次咧，我喺屋企喎，咁啊見到個龜殼啦，即係嗰陣時製咗個龜殼噶啦嘛，咁見到個龜殼，咁我突然之間諗，咦，點解我唔俾個龜殼啊屎忽鬼睇下咧？係咪先？咁應該有啲嘢可以知啩，因為嗰陣時我都工作太忙啦，就算識咗屎忽鬼之後，我工作都好忙。咁我你有冇話我係暫時遺忘咗呢一樣嘢嘅？咁啊，因為你知啊，咁鬼多奇幻旅程要處理，我鬼記得咁多嘢咩？好啦，咁我真係俾咗佢睇啦，影咗張相俾佢睇啦。睇完之後咧，佢神奇地喎，佢足足24小時之後先覆翻我個 message 喎，因為佢唔係好忙㗎咋，所以冇可能㗎。所以咧咁佢好簡單咁講咗句啦，喂，不如你自己睇下啦。咁我就問，喂，點睇啊？你傻㗎？點睇？你話睇啊？佢就話你靜心就會睇到㗎啦。佢話嗱，又翻去呢個入世修行嘅問題啦。嗱，其實咧就唔係我唔想修行，但係我真係要交租，又要燈油火蠟，真係好忙㗎嘛，係咪？咁喺嗰陣時咧，嗰個時候啦，我係未完全明白修行其實係點樣解嘅，我唔知嘅，只係從食符吸同啦，即係以前了解嘅修行係食符同埋吸同啦，轉移咗去靜心同打坐，咁一樣要用好多時間啦，係咪？當然啦，我就之後就不了了之嘅。但係咧喺第一次馬來西亞返香港之後咧，我發現咧有好多夢係唔同咗，而呢個夢咧嗱，以前發夢，以前啲夢境啦，我諗同大家一樣啦，但係而家啲夢境咧有種睇電視嘅感覺啊，又或者調翻轉係突然之間變咗第一身嘅感覺啊，嗰啲咁嘅夢啦。咁起初咧，我以為都只係夢嚟嘅啫。之後咧，我就習慣咗啦，因為喂有啲奇怪喎。咁我就長期將個電話擺喺個牀頭隔離啦。總之一有啲咩，我就用電話即刻記低晒佢。咁除咗記低夢嘅內容之外咧，就係我要記低一啲係。我好清晰見到畫面嗰陣時嗰個狀態啊，因為我個人咧就比較有邏輯嘅，亦都俾邏輯搞到我個人咧其實係有啲無情嘅。入翻正題先都係嗱，因為我要記得呢個狀態咧，係因為如果我唔測試或者我唔記錄嘅話，我永遠都唔會知道點解會睇到，因為譬如我讀書嘅時候都有讀過嘅，即係阿 Sir 話：哇，你好有感覺咁影咗一張相，好，跟住嗱你今次買到錢，到第二個刻埋嚟嘅時候同你講話，喂，我想要翻一模一樣嘅相啊，大佬你都冇咗呢種感覺啦，你點影啊？咁就死得啦，即係你當時乞食啦。所以咧，乜嘢情況或者乜嘢狀態下我會睇到咧？呢啲咁嘅狀態咧，我全部係寫低晒嘅。咁好啦。我發現多數喺一個睡眠週期裏面，由深層轉到去淺層。我發覺我睡眠週期係好奇怪嘅，我本身個人都，所以咧我正常啦，咁可能一瞓着就係淺層，跟住轉咗去深層啦，比較快。跟住深層之後咧就會上翻去淺層，淺層之後又會落翻去深層。咁你正常可能瞓8個鐘或者幾粒鐘你就會醒咁樣啦，但係我冇㗎，我唔係㗎，我一瞓着咧就即刻深層㗎。係個好快嘅，我有錄低咁樣嘛。跟住好快深層嘅喎，冇淺層嘅喎。但我深層咗大概60分鐘左右咧，我就會上翻淺層噶啦。一淺層之後咧，我就會發夢啦，你當又或者我睇到一啲嘢啦，跟住我就會醒噶啦，直接醒。我次次都係嘅，我咁多年都係咁嘅，唔知點解啦嚇。咁跟住之後咧醒咗，咁我本身咧個睡眠質素其實已經差噶啦，咁家下仲差添。嗱，我就唔係靠咖啡撐住嘅，因為你知啦，係咁飲咧就冇好鬼麻煩噶嘛。我係直接食一粒粒嘅咖啡因嘅，因為咧唔係我真係頂唔順成日嘅工作，我成日嘅生活我都未必頂得順嘅。咁我同大家介紹下先，喺美國咧呢隻係幾好嘅，純咖啡因嚟嘅。因為有啲咖啡因咧係會加咗其他嘢落去啦，咁我就覺得唔係幾好嘅，所以就揾咗一隻純咖啡因啦。嗱，咁我入翻正題先啦。嗱，嗰時咧嘅夢咧係會夢到其他人嘅，
或者人哋嘅事情嘅。本身咧我都冇乜嘢嘅，即係因為事不關己，己不勞心啊嘛。但係咧3個月之後，有唔少人話發夢見到我喎，我就開始意識到一啲嘢啦。喂，我好似睇嘢嗰陣時咧，係入咗人哋個夢裡面咁。咁我就揾咗一啲資料啦，同埋寫咗好大篇嘢啦。寫篇嘢唔係俾人睇，係我要好清晰去明白到自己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咁我就寫咗好多嘢啦，亦都開始明白咗一啲嘢啦，就係明白到咩叫做預知夢又好，或者總之夢境啦，見到嘅畫面咧，其實都係一啲影射嚟嘅，並唔係真實嘅畫面。嗱，我比較科學咁講。我個潛意識入咗集體潛意識，再睇到人哋嘅潛意識。嗱，我咁講，大家可能會明白一啲啦。嗱，由於咧佢個潛意識咧並唔係清晰直接嘅，咁所以咧我睇到佢嘅嘢咧，亦都唔係清晰直接嘅。咩叫清晰直接咧？即係我睇佢，因為佢潛意識裡面係會加咗一啲幻想啊，或者自己想像嘅嘢入去，所以我睇佢嘅時候咧，其實係睇到佢已經加咗啲幻想或者想像嘅嘢喺裡面嘅。咁嘅情況啦嚇，即係我查咗好多書啦，成啦，其實呢個同道家所講嘅內境咧係好相似嘅，即係我靈魂係冇飛到出嚟嘅，因為好明顯同屎忽鬼拉我出嚟嘅時候嗰次咧係好唔同嘅，完全唔同嘅。之後咧，咁我喺道藏啦，好似係道藏，我其實唔記得係邊本書啦，揾到一段文啦，咁我讀少少俾大家聽啦。神脈脈氣綿綿，全赤氣在丹田，透泥丸上青天，報金橋現七元。之後嗰啲唔講啦。咁我好似咧明白咗一啲技術上面嘅重點啊。因為咧我個屎忽其實真係好鬼痕嘅，屎忽痕啊！你當我成日咧都會我學咗啦，咁我成日都會練下小周天啊嗰啲嘢啦，所以我會明白呢一段嘢其實係講啲乜嘢嘅。所以同埋我有學過一啲身心靈嘅一啲呼吸法啦成咧，咁即係你一真係要學咗好多嘢之後，再睇翻呢段，即係再睇翻唔同嘅古文咧，你就大概知道其實講緊邊一部分邊一 part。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啦？是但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唔明嘅唔緊要嘅，大家可以嘗試下買我本書睇下啦。我本書其實咧就寫得好清晰噶啦嚇。好啦，入翻正題先。所以咧我大概啦明呢一段嘢講緊乜啦，但我突然咧又諗起復仇者聯盟喎。嗱，關咩事咧？其實佢裡面有一個段落係咁講嘅，俾你入咗量子世界，但係你又點樣去定位咧？即係好似阿 Ant-Man 啦，即係阿蟻俠啦，入咗去個量子世界，但係冇辦法去到佢要去嘅地方，因為佢定唔到自己嘅位置喺邊度。咁跟住 Iron Man 就整咗個 GPS 定位，係咪咁啊？係啦，咁個 GPS 又點咧？嗱，我喺度咧就唔細講我呢個精神病患者個 mind 咩啦，即係我唔講啦，我就入翻個奇幻旅程先。好啦。不過大家應該明白我點解越嚟越少朋友。嗱，發生咗呢啲嘢之後，你話我聽，我可以同邊個講？冇人會睬我㗎，大佬，個個要我黐線嘅，仲要係素食者喎。講真，邊個會同我食飯？好啦，由於我失控，我根本咧就控制唔到自己，咁咪死死地氣同阿屎忽鬼求救咯。唉，其實衰俾佢睇咧，個感覺係好差嘅，是但啦。嗱，約咗佢食車仔麵啦，咁我都未講，佢就忽然之間攞咗一條佛珠俾我，叫我放喺咧我平時供佛念經嗰個位就 O K 啦。咁我都有正常交代翻件事嘅，咁啊之後就直接入主題啦嚇。咁我成日發夢啦，因為嗰次見完佢啦，佛珠擺咗喺度啦，跟住我就成日發夢啦。差唔多晚晚都發，我夢見有一個和尚喺度念經。嗱，再唔係咧，我就望到個大海係驚濤駭浪嘅，係有情緒嗰隻驚濤駭浪，我唔知點解好驚喎。有一次咧，我仲夢到自己就係呢個和尚，然後跳咗落去，搞唔掂，真係搞唔掂。咁我又要問阿屎忽鬼點解啦，佢又話你自己睇啦咁樣。咁點知我又睇唔到，咁點啫？我係唔睇咁點，我唔理咯，咁點啫？吹咩？咁之後就 PK 啦，唉，真係有一晚我瞓覺瞓咗8個鐘頭，神奇地係冇醒過，因為我個鐘永遠都喺床頭，神奇地我係完全冇醒過，我係完全冇。但係咧，我瞓幾耐個夢咧就夢咗幾耐，總之我瞓覺就係呢一個夢，跟住足咗8個鐘頭都喺夢裡面，而呢8個鐘頭咧，我喺度做緊咩咧？就喺度念經。喂，大佬念足8個鐘頭，我一起身嗰下咧，我係好攰到好似想死咁。之後咧，我就問下屎忽鬼啦，即係我統合晒成個故事啦。總之我一直以嚟發嘅夢啦，咁啊全部組織晒之後，同問下屎忽鬼啦，就知道個故事，即係咁就知道個故事係乜啦。我之所以
唔肯即係點講咧？我一直將成個故事寫低咗，咁我之前斷斷續續咁同阿屎忽鬼講，但係佢都叫我自己睇。但係當我成個故事統合翻晒，跟住寫好晒之後咧，咁就直接問阿屎忽鬼咧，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嘅時候咧，佢終於肯同我講啦。咁點解之前佢唔肯同我講咧？係因為原來介入人哋個因果咧係有限度嘅，唔可以話就咁直接介入就直接介入啦嚇。咁喺呢一度咧，我就用翻而家我嘅知識去同大家講啦。嗱，如果要成立一個因果咧，並唔係簡單直接嘅，而係仲要有好多嘢加埋先可以成立嘅。即係我放粒種子放入泥裡面，好少機會率佢會自己生長嘅。你要加埋水啊、陽光啊等等嘅因素，佢先至會長大噶嘛。即係扶阿婆過馬路係好事嚟嘅，但係未必會成立因果。最簡單要成立因果咧，可能需要有好多唔同嘅緣分啊、助緣啊，你先可以成立到呢個因果嘅。好啦，我入翻正題先。嗱，由於咧我夢到大部分嘅故事啦，佢就開始完整講晒個故事俾我聽啦。嗱，喺呢一度咧，我就交俾阿九哥幫我去講啦。唔知喺幾耐之前，有間寺廟嘅住持放低經書，雲遊四海，一路向南走到天之涯海之角，見到一隻冇殼嘅烏龜縮埋守住龍宮門口，凍到打晒冷震。佢就問烏龜點解會咁？龜丞相苦笑咁解釋：人間有條村，成日捉龍王啲蝦兵蟹將開餐，龍王震怒，要我帶兵消滅村莊。我見佢哋只係無知，所以落唔到手。結果被龍王罰脫殼50年，喺度守門口。和尚嘆息：冇殼即係冇家。轉身入龍宮，向住龍王雙手合十：你罰我啦，我願意在此誦經50年，替佢還救。海水頓靜，風聲也止，門外多咗一陣溫暖。好啦，咁啊明白晒啦，我完全明白晒個因果啦。但係我要做啲乜嘢咧？係咪？咁屎忽鬼就話：喂，你要將阿龜龜咧就放翻去。咁即使當時我係即係唔係因為我即係我當陣時我傷心欲絕嗰陣時，咁啊我留翻咗個龜殼喺度，可能啦，我覺得情感上面我鎖死咗佢，佢喺呢個即係佢冇辦法可以話個靈魂走咗或者成，可能係一啲我情感上面嘅束縛啊，明唔明啊？即係下世即係我哋再見面啦，嗰啲咁嘅死人嘢咧嚇，就可能鎖死咗佢。諗喺呢個位置咧，我學識咗一啲嘢嘅。首先咧，一直幻想有神獸啊、靈獸保護自己咧，呢啲想法咧原來係錯誤嘅，因為一切源於因果。但係今世報咗因，下世我又報翻你個因，沒完沒了嘅話，咁乜嘢先叫償還因果啊？原來償還因果就係要斷開因果，係完全斷開因果。由唔知幾多百年前之前啦，咁啊。我哋結咗個因果，咁啊當中可能有好多大大小小嘅事情發生啦。咁多世咁可能係你幫下我，我幫下你，咁可能又隔多幾世先見到你，又幫下我，我又幫下你，搞到個因果好似乒乓波咁啊，打嚟打去。咁其實有啲咩意思咧？原因去到某一啲情況下，咁我明白咗啦，知道咗啦，咁啊了解到啦，我係真係需要放手嘅，真係需要放手嘅。但係當下嗰一刻咧，我係冇放手嘅，我一直喺度掙扎，掙扎得好勁，即係我冇藉口唔去放手，但係我都冇藉口繼續挽留，就係咁，我一拖再拖，應該拖咗大半年，死都唔肯行前一步，亦都唔肯向後行一步，死都唔肯。但係我又點會唔明啊？講真，即係咁樣拖落去真係唔係辦法嘅。但係要放手，我需要一個對話。咁我需要同阿龜龜嘅一個對話，我想真係問清楚，即係有啲咩我哋自己四六拆掂佢，就唔好經過個屎忽鬼。我點知屎忽鬼講幾多大話啫？係咪先？我唔知噶嘛，我要直接同你講，係咪先？因為當初我想留翻你喺度，或者我會行入呢條路嘅原因係因為我要復卓啊嘛，我要知道究竟發生啲咩事，我要知道個真相啊嘛。但係而家無啦啦由第三者講個真相俾我聽，我唔肯啊！我講過我一定要自己知。我要自己知道我先肯嘅，係啦。雖然我話我見到好多夢境啦，但係無論我見到幾多嘢都好，都係屎忽鬼講嘅。總之我就係唔鋸，
所以咧嗰一刻咧，大家知我幾忙啦，日日要見住啲唔同嘅師傅已經想死啦。咁我就盡量啦，用盡咗所有方法，俾自己靜落嚟。然後我相信亦都嘗試去聆聽阿龜哥把聲、阿龜爺把聲，係咪？嘗試聆聽。我失敗咗好多次，應該咁講，差唔多冇一次係成功嘅，係咪 ？OK 啦，真係好多次啦。咁但係原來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我好似變成一個練習咁。我開始見到一啲唔同嘅嘢，但係咧都係揾唔到阿龜嘅。我覺得有一次咧好精彩。我喺屋企突然之間，咁我匿埋眼，跟住之後嘗試平靜自己嘅時候，我見到個女人同個細路對住我笑。咁我又冇嚇嘅，因為佢又冇啲乜嘢，即係擘翻大對眼做乜嘢咧？咁之後問下屎忽鬼啦，咁先知道原來呢個屋企之前咧係有離開咗嘅人嘅。咁離開咗，咁佢就喺間屋裏面啦，係咪先？佢對住我笑，係因為佢哋善靈，係善良嘅，因為佢哋成日喺度聽經。嗱，因為我一有時間咧冇嘢做，我就會喺佛前面念經噶啦，所以佢哋會喺度聽經。咁啊直到有一次我做嘢啦，做到好鬼死攰。真係死咁滯啊！跟住之後咧，好似唔知去乜嘢嗰啲咩道家活動，神雞咁早起身，跟住之後搞到夜晚先翻屋企咁樣。好啦，咁攰到死啦，之後攤咗喺張床度。咁啊，我見到嗱嗰陣時啦，阿龜咧，咁佢走咗啦嚇，即係死咗嘅時候，咁我喊到傷心欲絕噶嘛。嗰陣時咧，我喺個電腦度咧，咁我讀 design 噶嘛，咁我電腦度咧就畫咗個Q 版嘅龜龜出嚟，嗰個龜龜公仔出嚟。咁我喺張床上面一匿埋眼，我突然之間見翻呢個公仔嘅龜龜啦嚇，即係我自己畫嗰個。但係咧，佢隻肉好似動畫咁啫嘛，佢望住我同我講一聲多謝。哇！我又唔係激動，我就咁擘翻大隻眼。擘大隻眼嗰下，我真係冇瞓着嘅喎，唔係夢嚟嘅喎，係真實嘅喎。嗱，講到呢度，大家絕對可以覺得我係發癲嘅，唔緊要嘅，精神病又好傻嘅都好，思覺失調都得嘅。但係我就係見到嘛，大佬。咁嗰陣時咧，我就好啦，咁啊立定決心啦，我真係要了結呢件事啦。咁我真係你知啦，我啲執着好鬼勁啊嘛，即係唔好話執着，我啲堅持好鬼勁啊嘛。因為執着其實係負面嘅，唔係，我係堅持，我係要堅持做到呢件事。咁真係俾我做到啦，咁我就好啦。咁我放低咗個心願啦，咁好啦，咁我就去日本啦。頂你個肺啊！途中真係好多阻滯，超級多阻滯。無論機票、酒店、租車，我以前咧説走就走咧，我真係喺電腦撳個掣我就走得噶啦。但係今次咧，我真係搞咗好耐，好狠耐，book 極都 book 唔到。咁好啦，到我真係 book 到啦。咁啊，好啦，飛啦，咁啊飛去鹿兒島啦，去日本過關嘅時候，我啲一生人都未試過有人要求我打開個行李睇嘅。今次咧，竟然係全機人都要打開個行李，我唔知佢咩事啦，成機人都要打開行李。咁啊，一打開行李嘅時候，個海關係嚇咗一嚇嘅，真係。咁個日本海關咧一見到我覺得啦，可能佢以為係金錢龜啊，或者係一啲藥材啦，咁佢就唔肯俾我過關，搞咗好耐，真係搞咗好耐，大半個鐘咁，我唔記得咗幾耐，或者1個鐘啦。哇！我人生第一次俾咁多個海關圍我，圍住我第一次，好激，真係好激。咁大家攞個電話不停喺度翻譯啦，咁啊，終於搞到尾啦，咁佢俾我過咗關啦。咁出咗關之後咧，其實我真係身心俱疲。以前咧一到咗另一個地方咧，我點會留喺個機場度啊？係咪先？但係今次出咗個海關咧，我真係留咗喺個機場度。我有啲我係個人好唔定啊。跟住咧就好啦，去個 coffee shop 飲杯咖啡，定一定經先。之後咧就攞車啦。哇！頂你個肺，攞車仲要9丈遠 book 嘅時候都唔係咁講噶。等你去咗9拖住個篋去9丈遠先攞到架車。咁好啦，第二日諗都唔諗啦，就去龍宮神社啦。其實咧，我好驚自己會後悔，因為喺整個旅程裡面咧，其實我一直都覺得有冇需要咁做，其實有冇其他方法。但我真係好驚自己會後悔。咁好快咧，我就去咗一個海邊，嗰個海邊，同一個海邊，唔俾自己諗啦。同阿龜龜 say goodbye 之後咧，我就一夜飛咗佢出去啦。當然啦，當個龜殼飛咗出去嘅時候，冇風雲變色，冇奇異現象，就係咁嘅啫，簡簡單單。好似掉咗啲嘢落海咁啊，都可以掉粒石仔落海咁啫，真係好簡單，雲淡風輕。原來有啲嘢就係執着同放下係一件咁簡單嘅事，簡單到就
就好似掉粒石仔落海咁嘅，原來就係咁。咁無論個過程係幾複雜都好啦，牽涉幾多情緒喺裡面都好啦，其實所有嘢咧都好似係虛無咁，係嘛？因為時間過咗，咁你而家可以有啲咩咧？係咪？真係即係好似虛無咁。就算我而家諗翻起嗰陣時所有畫面記憶，其實都好似虛無咁。我唔識講。咁世界咧唔會因為自己所諗所想而去改變，冇嘅。無論做啲咩都好，咁個世界一樣係依住自己個法則去運行，個宇宙依住佢自己嘅法則去運行。無論以前幾努力去學習，睇幾多經書道經，想去了解幾多知識都好，可能都只係想為咗人生可以改變到一秒一秒。但係偏偏咧，你越學得多，你越了解嘅時候，先發覺原來咧，我哋就只可以順應天命嘅啫。即係所謂嘅黑仔運滯或者逆流都好啦，其實都只係順住命運嘅河流一直流落去。咁我記得2024年1月啦，我當時寫低嘅感覺咧就係咁多嘅啫。咁老實講啊，邊有諗過咧？2024年9月我仲激啊，大佬，所以2025年我喺美國同大家講呢件事咯。嗱，或者就係要順應天命啦，係咪？咁啊，途中其實我有諗過嘅。我識咁多邪法，我識咁多陰法。李生啊，李生嗱，當我了解法術嘅時候咧，明白到天上面嘅法術，就自然會明白到地下嘅法術啦嚇，地下面嘅法術啦嚇，所以唔關事噶。咁我更加明白到真正推動法術嘅入口同出口喺邊一度嘅。咁其實我真係想試下嘅，我係有啲想改變嗰個局面，但係咧我好即係經歷過咁多嘢，我好明白到命運其實係會自己修復嘅。即係無論你做幾多所做嘅一切啦嚇，所有嘢都只係會增加呢個惡因惡果。啊！我記得一套戲叫做《蝴蝶效應》，好耐之前，10幾年前嘅啦。蝴蝶效應，佢以為自己改變到，佢不停翻去，但係無論你只要你個改變，只會令到成件事越嚟越差，越嚟越差，越嚟越差，唔會向正向發展嘅。所以有啲嘢都係順應天命會比較好啲。好啦，我入翻正題先。由於放咗阿龜龜之後，咁啊基本上啦嚇，咁我都冇嘢好做噶啦，係咪？咁我就決定逆向行翻自己前世嗰條路，即係由鹿兒島開車北上翻去我做和尚嗰陣時嗰間廟。咁整個旅程咧，大家係可以喺會員片度睇到我橫跨半個日本國嘅。咁啊，下集先再同大家講下啦。咁我黐線嘅黐到上去日蓮宗總本山嘅，就係咧想揾下自己到底係邊個。或者你今日又被鬧鐘嘈醒，又要趕時間到，要喺地鐵食早餐，又要面對永無止境嘅工作，咁樣生活你快樂嗎？我明，因為我都走過一樣嘅日子。世界好好就係成日逼你更好，大家都好忙，你就學識將感受擱在內心唔顯眼嘅角落。我哋改變唔到外界，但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內在。先安身後安心，結合兩者就係安住當下。
把快樂還俾自己，用咗身心靈、道教、心理學同佛法教你如何重拾人生嘅軚盤，用作者親身試過嘅方法，由自我暗示、身心靈呼吸法、小周天到面對人生嘅觀念，教識你點樣改變自己人生，把快樂還給自己。喺亞馬遜、Google、讀墨已經有電子書發售，大家可以去影片簡介獲得所有連結。就係今日還自己快樂吧。好啦，我已經完成咗我要完成嘅使命，就喺呢個大海嗰度，呢個東海嗰度。唉，行兩步先。點都有啲不捨嘅，話晒都十幾年啦，由佢細細隻 BB 仔養到咁大隻，但原來所有嘢都係命中注定，有一啲嘢係需要去解釋或者去解決。不過如果唔係隻阿龜哥嘅話咧，其實我都唔會話咁憤怒地想去尋找一個事實嘅真相。所以呢個位其實我都某程度係多謝嘅。唉。不過就告一段落啦。我嚟日本，今次遊半個日本島嘅使命，其中一個就完成咗啦。行埋去呢邊先，迎下先。比自己想象中冇咁難受嘅，都只係奇怪啫。因為係好奇怪，可能我翻去仲會睇好多書啊，再諗下。要去解釋翻一啲我解釋唔到嘅事情啦。哎呀，好啦，完結啦。哇！我哋開咗自己嘅支付寶啦。如果覺得我哋影片拍得唔錯嘅話，想留一個生存空間俾我哋，可以幫下我哋嚟少少嘅贊助，就係我哋大大嘅支持。多謝你哋。